変身。咁我簡單介紹翻自己先。咁我呢就係 Kenneth Tan， 或者可以叫我阿蟹嘅，係一個玩具設計師同埋手辦造型師嚟嘅。以前呢就有幫啲公司呢做玩具開發同埋生產嘅，後來呢就經營咗自己個玩具品牌啦，有出啲原創玩具呢同埋二創作品都有嘅。咁偶爾呢就會同大家分享呢個製作過程嘅。想了解我更多嘅話呢，可以睇翻下面嘅 Facebook 同埋 IG 嘅。今次咧就找數嘅同大家砌呢一隻 Black 啊，咁相信咧 YouTube 已經有好多素組同埋上色嘅片啦，咁今次咧就同大家講改造嘅目的咧就係更貼近翻咧戲服入邊各種嘅細節嘅，咁劇集版入邊嘅造型咧都仲有翻呢個特寫造型啦，同埋呢個咧動作版戲服嘅造型嘅。嗱，咁點樣分咧？可以睇翻咧之前我呢一條片嘅，咁時間關係咧就已經砌咗噶啦，我仲賣咗兩隻添，一隻咧就咁砌完簡單上翻少少色啦，另一隻咧就全改嘅。咁除咗電子方面嘅音效啦，同埋燈光之外咧，咁外形上面咧究竟改咗啲咩咧？睇睇啊，睇個比例先。咁原本嗰隻模型咧就略嫌有啲頭大身細嘅，同埋對手咧唔知點解特別瘦嘅，又切切咁冇嚟，力量一啲都唔似個英雄啊。咁為咗改善佢頭大身細嘅問題咧，我就略為幫佢增高咗少少嘅，睇睇啊。咁因為對腳改長咗啦，咁其實對手要蹬翻勻咧都略為改翻長啲啲嘅，咁所以咧隻手臂嗰度咧同埋嗰個膊頭咧我都再加粗翻啲啲俾佢，咁啊等整個比例可以平衡翻少少，頭大身細嘅問題咧又略為改善一下嘅。嗱，如果淨係拉長佢嘅話呢隻嘢就會顯得更加瘦嘅。咁所以咧隻手臂嗰度咧同埋嗰個膊頭咧我都再加粗翻啲啲俾佢，咁劇入邊咧佢嗰對觸角咧其實咧個末端咧就係尖尖地嘅，但係唔知點解模型嗰對角個尖端咧就特別大粒嘅，成支火柴咁樣嘅。咁我哋咧就改翻尖佢啦。頭盔方面咧，咁佢本身咧就真係有條夾線嘅，條夾線咧就喺耳仔嘅後邊嘅，咁但係真骨雕咧就做咗喺中間啦。咁我哋咧就做翻係應該有嘅位置啦。嗱，咁膊頭咧上次就有講到咧特寫版咧肩胛位置咧係會比較咧圓潤一啲嘅，邊緣都係比較收圓嘅，同埋就係光身一啲。肩胛加大咗之後咧，就可以咧遮翻啲過多嘅肌肉位置啦。另外咧隻手頭先講到咧就有略為加粗翻少少，等佢唔好太瘦嘅。我哋亦都有做翻一啲皮套上面嘅裂紋俾佢嘅，再噴個粗糙嘅紗面俾佢咧，就更加似戲服入邊嘅皮套啦。模型我覺得最敗筆咧就係咧膊頭呢一個關節位置啦，非常冇誠意，打開咗嗰陣時望到穿晒啊，瘦到咧根本就唔似一個人嘅手臂喺呢度穿出嚟嘅。咁我哋咧就重新咧加翻粗入邊嘅關節啦，同埋做翻啲血管紋俾佢嘅，拍埋一齊你就見到咧前臂咧係有略為加長嘅。喺特寫版入邊咧格旯底咧佢有呢兩個扣嘅。真骨雕咧雖然有做出嚟，咁但係咧就略嫌有欠仔細啦。呢個扣咧就應該係類似工具箱上面呢一種扣嘅結構，包括前面呢一個手柄位啦，咁佢就連動住一個方形嘅環扣嘅，再扣住對面呢一個倒鈎，呢個倒鈎上面有兩個螺絲窿去幫佢固定嘅，咁就嘗試做翻晒佢嘅。咁腰帶嘅邊緣呢，其實就係一條斜邊嚟嘅，模型呢就做咗90度直角嘅，我哋就做翻個斜邊俾佢。喺唔同嘅位置，我哋都有做翻啲皮套嘅裂紋俾佢。然後我哋睇睇條褲呢，咁喺特寫版入邊嗰條皮褲呢，係有條車骨位嘅。咁模型呢，大髀位置係一體成型，就冇呢條夾線嘅。咁小腿位置因為前後夾件呢就有呢一條夾線啦，就唔係一條車線嚟嘅。我哋就做翻成條褲都有呢條車骨啦。腳掌係之前嘅影片度有提過呢，喺左腳腳掌嗰度呢係多咗一塊擋布嘅。我哋就照跟足佢啦。改完晒之後咧，睇睇膊頭後邊呢個位置咧，就睇落去舒服咗好多啦。喺噴漆方面，我哋都下咗少少功夫嘅。胸甲啦、手臂上面嘅皮套位置咧，我哋就噴咗紗面嘅，有唔同嘅質感效果。領位都一樣啦，特寫版嘅戲服咧，領位係光身嘅。條褲咧，咁因為咧特寫版咧就係皮褲嚟嘅，就帶一啲光澤嘅。我哋噴完紗面之後咧，再做翻個半光澤，就略為有啲皮感啦。咁喺改裝完之後咧，其實只要擺出咧呢個變身嘅姿勢咧，就會啟動到呢個變身嘅音效啦，同埋燈光效。咁點解會揀呢一個姿勢咧？咁其實因為光太郎咧喺變身嘅時候咧，最後就係呢一個姿勢啦。喺連戲嘅情況之下咧，佢啱啱變完身咧都係擺呢一個姿勢嘅。咁可以代表咗喺佢呢一個變身過程嘅時候，佢都係維持住呢一個姿勢。咁為咗唔好悶具咧，咁其實個開關位置就隱藏咗喺背脊嘅體內嘅。
咁為咗方便咧去幫佢充電啦，咁後邊咧我就用咗磁石方式咧去固定嘅，咁就易掹同埋易裝啦。跟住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製作過程啦。咁直角就好簡單啦，基本上咧都係磨有佢嘅啫，冇咩特別嘅。磨完就幫佢上翻色啦。顏料就記得搖勻先至好用啊！咁喺模型呢兩個位置呢，佢就留起咗銀色嘅，咁我哋就油翻黑色俾佢就順眼啲。油完就滲翻線俾佢呢，就立體啲嘅。咁左手關節呢一個偷料位置呢，主要呢就唔係為咗慳料嘅，就係因為呢，如果你啤全實心嘅話呢，收縮係會非常之嚴重嘅。咁但係都唔係好順眼，我哋就填翻佢啦。我哋溝完隻色之後呢，就直接呢撈落去啲 UV 膠度呢填落去嘅。咁就算呢，你玩嘅時候磨到佢呢，都唔會露出到底色啦。跟住落嚟，我哋就講對眼啦。咁咧透明件咧就要好小心處理啦。如果佢發白咗咧，基本上就冇乜得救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用神之手咧，先離遠剪少少先。咁發白位就喺出邊嘅，然後剩翻嗰少少先剪貼佢。再用翻女人磨指甲嘅呢種砂紙盤咧，基本上咧用翻3個階段去磨佢咧，就可以回復翻光滑。咁裝燈嘅時候咧，好多人都好貪方便咧，咁啊直接喺後邊加盞 LED 燈咧，咁就睇落去好似 Q 太郎嘅豆豉眼咁，就唔係太好睇嘅。我哋就要諗方法咧，將啲光打散佢。咁我哋先喺隻眼後邊咧，就噴一陣薄薄地嘅銀色，咁就等佢咧喺唔發光嘅情況之下咧，對眼都唔會太過暗嘅。咁咧再喺後邊咧就擠呢一個熱熔膠啊。咁因為熱熔膠咧就係半透明嘅，就可以有助啲光嘅擴散。咁擠多咗都唔緊要嘅，輕輕收佢。之後咧我就扇一層薄薄嘅 AA 膠喺上面咧，咁就等之後可以做上色嘅。再油翻個銀色咧，令到佢啲光線可以入邊反射。同埋冇咁容易透出嚟咧，就有少少似電筒入邊嘅反光罩。咁你加咗咁大嚿嘢咧，個頭盔入邊咧就要鏟翻咁多嘢啦。咁啊，遇神殺神，遇佛殺佛，有咩頂住你就鏟晒佢啦嚇。至多有咩甩出嚟嘅時候就黐翻上去嘅啫。之後咧就轉翻個電線窿位俾佢，咁啲光源咧就會平均翻好多啦。咁開線咧，我基本上就用幾張膠紙黐厚佢之後咧，cut 翻出嚟咧就可以咧做把軟嘅間尺咧，就可以界得準啲嘅。界完突出嚟嗰啲邊位就記得磨翻順佢啦。肩胛位咧，因為就太細啦，咁我哋咧就做翻大佢。頭先講架得底唔合理嗰啲位咧，咁就做翻闊佢。咁手臂呢個位咧，咁就冇做到血管位咧，咁就自己做翻啦。都係用呢種混合筆地啦，咁兩種溝埋就會變硬嘅。做嘅時候記得檢查翻啲干涉位，就唔好頂住個關節啦。肩胛位咧，因為就太細啦，咁我哋咧就做翻大佢，同埋就做翻圓潤一啲嘅啲邊位。邊位喺個軟腍腍嘅時候咧，就好難整齊邊嘅。咁我哋咧就用 AA 膠粉咧，就印翻條邊俾佢。咁同埋咧咁樣咧就會硬淨啲啦，啲太薄嘅位就唔會太容易裂開啦。咁 AA 膠粉咧，記得 AA 膠就要用慢乾型嘅先得噶喎。印完乾咗硬咗咧，就可以咧磨翻順佢啦。對腳咧，我哋就要做增高手術嘅。咁我哋咧就揀一個唔會影響關節嘅位置咧，就鋸斷佢。然後就揾一塊咧3mm 嘅膠板咧，就攝翻入去黐實佢咧，就啱啱增高咗3mm啦。再用翻混合筆地咧，就填翻個窿。對腳加咗3mm咧，隻手我就加翻2mm 俾佢。然後再向外加粗翻少少隻手咧，咁就揼翻勻個比例啦。睇落去咧都大隻翻少少啊。咁乾咗都係磨順佢啦，冇乜特別嘅。之後都係噴灰啊、打磨嗰啲嘢啦，就唔多講啦。跟住就做架底嗰個扣啦，揾條啱啱好嘅金屬條咧，就屈翻個扣俾佢。其餘咧都係揾薄膠片砌出嚟嘅，啲圓潤位咧就用 AA 膠咧去線翻滑佢，兩個窿咧就揾轉嘴轉翻。咁我哋咧做一塊就夠噶啦，就唔會做4塊嘅，好難做翻一模一樣嘅。咁我哋都係咧用自由樹脂咧，或者有啲人叫水晶土咧，咁就去做個帽俾佢，然後再用 UV 膠去倒帽嘅，咁就覆咗4粒出嚟啦。咁喺呢兩個扣位咧，我哋就開穿個窿咧，再擺翻個粒扣落去，咁啊搞掂啦，係咪好簡單呢？腳掌嗰塊皮咧，我哋咧就用膠紙咧保護好個適當嘅位置之後咧，就先 AA 膠粉落去，薄薄地就夠噶啦，然後就磨翻滑佢。條皮褲咧，我哋就做翻嗰條車骨俾佢。咁啊，因為劇入邊都有嘅，皮上面嗰啲折痕咧都係咁啦，有耐性咁慢慢挑翻出嚟。皮帶啦，咁我哋咧都收翻條斜邊俾佢。咁個喇叭咧，其實雖然係有細嘅款嘅，咁但係咧我咁啱手上有呢一個咧，爭少少塞得入咧，我就將佢外殼咧剪爆佢就算啦。寫完個程式之後咧，就將佢咧燒落一塊細嘅晶片入邊。咁測試咗之後咧係 work 嘅。咁我哋咧呢一個款式咧就係咧用磁石去做開關嘅。咁但係因為我好憎咧，成日都要揾另外一粒磁石咧去啟動佢嘅。咁我就將呢粒磁石咧就直接裝喺隻左手上面。咁佢喺擺變身姿勢嘅時候咧，靠近個胸口個感應器咧，佢就會着啦。咁跟住咧好關鍵咧就係條腰帶啦。咁我哋咧要將中間個位置咧去做透明咧，我哋咧就預先咧就用呢個自由樹脂咧就去複製咗中間個紋理出嚟先。
跟住就將你想做透明嘅位置咧就轉穿晒佢，後邊頂住嗰啲位都係遇神殺神遇佛殺佛咁剪晒佢啦，唔使理。然後就幫 UV 膠咧調翻個紅色，喺後邊調翻出嚟咧，就用水面張力咧做翻個圓位俾佢。咁就用 Boo Tap 咧逼嗰啲氣壓咧擠翻嗰粒燈仔出嚟嘅，好成功啦！屌失敗咗添。咁發覺呢個方法個穩定性唔係好高，咁就轉咗另一個方法嘅，咁就係用魚絲啦，咁用火機烤佢咧，咁做翻個球面俾佢嘅。咁如果唔得咧，咁燒多1、2條啦，咁試到你滿意為止，咁將嗰盞燈咧油翻個色俾佢插翻落去就啱啦。咁將頭先轉穿咗個腰帶咧就放翻落頭先個帽度。同樣啦，都係用調好色嘅 UV 膠咧，咁就填翻落去中間個窿，咁就做翻晒啲透明位出嚟。然後咧就係焊呢啲細細粒嘅 LED 燈落條腰帶度啦。咁我哋就將所有負極咧接埋一齊，正極咧就逐個咧接翻啲漆皮線俾佢。記得個頭咧就要磨走咗啲漆皮先至導電嘅。咁我哋就睇睇條腰咧邊個位置可以夠位放塊晶片。咁我將塊晶片就放正喺腰帶後邊咧，就唔使咁辛苦穿線啦。咁邊度頂住你咧就鋸走佢啦，就係咁簡單嘅啫。搞掂晒咧就幫佢上翻顏色，雖然好細啦，但係唔使驚嘅，只要你用水性油咧錯咗抹翻就得噶啦，咁就慢慢油翻佢，就係咁簡單嘅啫。最後咧就係滲線啦，擠咗出嚟嗰啲又抹翻佢，搞掂晒咧就可以將頭先嗰啲燈咧封裝喺個腰帶後邊啦，慢慢刮翻咧嗰啲漆皮咧就等佢可以導電，然後就將入咗程式嗰塊晶片咧就焊翻上去。好，測試過係 work 嘅。咁磁力感應嘅部分咧我就裝喺個胸口入邊嘅，手腕腳腕咧就油翻啲黑界啦，冇乜特別。口罩喺劇入邊都有少少陰影嘅，咁我哋咧就做翻個陰影啦，同埋滲翻線俾佢。其餘咧就參考翻應該有嘅光雅色咧去做翻唔同嘅部件。關節位咧除咗基本色咧同埋咧滲線嘅陰影之外咧，我就用咧呢個水彩木顏色咧就做咗個高光位俾佢嘅。咁但係水彩木顏色就好易甩色嘅。最後咧我就噴翻層燒光咧，當係一陣表面嘅膠水去封住佢咧，就唔會再甩色啦。睇睇咧左邊就有做高光嘅，右邊就冇嘅。係咪有立體啲呢？跟住咧就係腰位呢一個淡粉紅嘅位置啦。咁咧模型咧就單純係做咗銀色嘅咧，我哋咧就重新調翻色俾佢啦。咁我自己咧就係用銀色做底啦，咁就溝咗少少透明紅同埋少少透明紫去做出呢一個淡粉紅出嚟嘅。咁呢個位置咧喺唔同嘅玩具版本度咧都有啲色差嘅，咁就揀個自己中意嘅顏色去配啦。心口個 logo 咧就噴翻白色俾佢，最後咧就好小心咁穿翻啲線俾佢啦。咁因為啲線好幼咧，其實個接觸面就好細嘅，稍為大力啲咧都會斷嘅。咁我一路焊嘅時候都有發生過，邊度要穿線就轉穿邊度啦，咁就留闊少少咧，等佢喐嘅時候咧就唔會直接扯到啲線，都唔想加完個功能之後咧，其實成隻嘢好似雕像咁喐都喐唔到嘅，咁想保留翻個可動性。好，最後開動，哇！大功告成，自己都覺得好興奮啊！真係想將成個櫃嘅蒙面超人都改裝晒啊！嚟緊咧都有好多得意嘅諗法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如果你真係想睇嘅話咧，咁希望你俾我知道啦。咁我咧就有動力咧可以拍更多嘅片俾大家睇嘅。都係留言、撳 like、分享、訂閱呢啲老土嘢啦。下次咧就想做一個咧識得講阿里嘎多 Black 嘅戰王號模型嘅。如果唔想錯過下次改裝戰王號嘅過程嘅話咧，咁就記得撳訂閱啦。下次見。